有呢個嘢。喂，你冇打媽咪電話嘅？仔喎，仔喎，又上嚟呢度。芳芳，聽住爹哋講嘢。我將部城巴擺到好埋噶啦，你應該揾唔到噶啦。你自己試下揾啦。好，落地，你試下揾啦。我將部城巴擺到好埋噶啦，爹哋部車睇你知唔知擺喺邊？嚇？擺喺邊啦？邊度？唔見咗？喺邊？你喺邊啦？爹哋部車咧？你又俾爹哋咯。好，媽咪攬住佢，我再收，我收埋喺第二度。過嚟，叻仔啊！攬住先。開埋眼，我哋。好，唔准睇，唔准偷睇。我哋要扶啫。唔准偷睇。未得啊！我哋未得。我哋要扶好。啫。好，爹哋，我收埋咗啦，你揾啦，芳芳。爹哋部車收埋咗喺邊？嘿嘿，你唔知咧。爹哋部車喺邊啊？唔喺度啊！我收到好埋噶啦，你揾啦。爹哋部車咧？唔係喺度啊！爹哋部車咧？好嘢，俾翻俾爹哋咯。好嘢，叻仔啊，乖仔，你好叻啊，叻仔。哦。你指邊個？8係啦，呢個。個8字喺邊？喺嗰度啊！係喎，係啊。係啊，呢度係啊。仲有咧？嗰度咧？哦。係啊，呢度呢本書就等於呢度啲數目字。冇錯啦。咁叻嘅你。係啊，不止8個波波啊，仲有5個黐黐，5個黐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叻啊，係啊，乖仔。你見嗰本書喺嗰度嘅咩？係啊。呢度好叻啊！芳芳你1歲都未夠，咁叻仔嘅係咪？喂，你啲數俾個面爹哋喎，第時得唔得啊？好啦，1隻
到芳芳，到爹哋，到芳芳，到爹哋。Action。攞邊個上？攞邊個俾爹哋啊？俾爹哋買啦。呢個好味喎，呢個攞俾爹哋食啦，好嘛？攞俾爹哋啦。買邊個？呢個都好喎。我哋買邊個啊？咁樣。芳芳，爹哋考下你啊！你可唔可以俾個 police 卡我啊 ？police 卡喺邊啊？係啊，唔該，係啦 ，goodbye， 好，推去嗰度好。跟住你可唔可以俾個消防車我啊？消防車喺邊啊？消防車咧 ？Goodbye， 叻仔，推去嗰度好。跟住你部爹哋車俾我好冇？爹哋車城巴啊！好啦，咁俾部媽咪車我得唔得啊？媽咪車係粉紅色嗰部咧，媽咪車，你有冇搵到媽咪車啊？係啦，俾爹哋啊好，推去邊啊？媽咪食嘢啊，你俾爹哋先啦。好啦，跟住。你俾部泥頭車我得唔得啊？泥頭車，哎呀，好叻啊你 ，goodbye， 好，再跟住啦，可唔可以俾個直升機我啊？有冇直升機啊？直升機係喎，真係有直升機喎，好喎。再跟住你有冇窩窩咧？窩窩可唔可以俾窩窩爹哋啊？窩窩咧？窩窩係有冇消防員啊？消防員有冇啊？消防員，OK，goodbye， 好。有冇船啊？我想要架船啊！船啊，你搵下，好似反轉咗啊！架船咧？呀，你搵下，有船噶？船啊，係啦，叻仔 ，goodbye， 係啊，架船反轉咗，好難睇咧，係咪？好啦。有冇 race car？ 我想要 race car。Goodbye。叻仔，好啦，我哋仲有一架消防車嘅喎，你俾埋第二架消防車我啊，消防車。叻仔，好啦，要埋架救護車得唔得啊？救護車咧，俾架救護車我得唔得啊？好叻啊！你今日10分。爹哋啊，
Các bạn có lẹเลย自己又食咗好多飯飯，又係我呢個爹哋哋揞啊！我呢個咁大塊你揞啊？你揞啊？我爹哋揞啊！有啲鄙視佢。嗰個風風啊！風啊！嗰個風啊！係喎。踢波啦！佢識㗎，老師。好搞笑。小腳板，好得意。入咗高！好啦，着鞋鞋啊！係啦，流晒口水啦，見到鞋。你自己着啦，你試下着啦，嗱，自己着啦，伸隻腳出嚟。媽媽幫你，啱啦，呢一隻鞋就係呢一隻腳仔嘅，係有分左右㗎，唔係呢一隻，係啦，係有分左右嘅嗰個。自己撳撳啊，撳，自己撳。都自己撳落去啊，撳，黐落去，撳，係啦，Goodbye。風風啊，可唔可以話俾 Teddy 聽邊係巴斯光年啊？巴斯光年，呢個巴斯光年三眼仔啦，呢個三眼仔好。胡迪咧，邊係胡迪啊？胡迪咧，上面胡迪啊，係啊。咁有冇翠絲啊？我想問，翠絲咧？翠絲呢個翠絲係啦，好。咁我想問有冇米奇老鼠啊？米奇老鼠咧？下邊米奇老鼠咧？有冇米奇老鼠啊 ？Goodbye。咁有冇？咁呢邊有冇巴斯光年啊？呢邊有冇巴斯光年啊？呢邊？呢度有巴斯光年，係喎，叻仔 ，Goodbye， 叻仔。又知啊！我管理員睇大笨象。哎呦，好嘢！係咯，企起身係要企起身睇噶嘛，係咪啊？企唔企到啊？好嘢！管理員睇老虎。管理員而家去睇老虎啦。係啊！管理員睇 monkey。管理員睇駱駝。管理員睇鱷魚。鱷魚。好嘢！好啦，管理員攰啦，管理員返屋企啦，帶管理員返屋企啦，管理員瞓覺啦，係啦，管理員瞓覺啦，拜拜，拜拜管理員啦，拜拜，係啦，管理。你追跟你媽媽啊！冇真。
芳芳攞紙抹啦，唔係攞手抹。係啦，攞紙巾抹啦，係啦。乾淨未啊？OK, goodbye。唔該，芳芳。芳芳，你可唔可以扮一次獅子啊？獅子點樣㗎？芳芳，係喎，咁樣獅子。monkey 咧點樣扮？你扮一次 monkey 嚟睇下得咩？點樣扮 monkey？monkey 咁樣㗎？monkey，你有睇中邊個買俾媽媽啊？買邊個俾媽媽？冇問題啊！你買邊個？你買邊個爹哋都買。自己攞咯，邊個啊？你想攞？嗱，你一係去嗰邊睇下，嗰邊都仲有㗎。你睇下嗰邊有冇中意？呢個好似好好味喎，呢個好似好好味喎，不如買俾媽媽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好似有啲規矩先買得喎，係啦，呢個買唔買得㗎？得，幾錢啊？呢個？好啦，芳芳，嗱，俾錢啦，揸實兩張攞晒，係啦，攞埋呢張，係兩張俾晒哥哥。揸實，good boy，係啦，俾錢啦，俾錢啦，去嗰度俾錢啦，佢 OK 㗎，得，我幫佢，好，俾盒餅哥哥先，俾盒餅哥哥啲機，係啦，俾盒餅哥哥，俾餅先，俾盒餅哥哥先，俾餅係啦 ，good boy，跟住俾錢，係啦。好，係啦，袋住，好啦，跟住哥哥俾塊餅你啦，係啦，好啦，行得噶啦 ，OK 啊，交俾我 ，OK， 做得好好啊，拜拜哥哥啦，行得噶啦，走得啦，送俾媽媽個我哋，拜拜哥哥啦，拜拜啦，走得啦，拜拜good boy，做得好好啦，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哦，你淨係要盒餅啊，唔要個袋啊？哦 ，OK， 好啊，攞埋個袋啦，係咯，攞嚟啦。係啦，淨係係咯，唔愛個袋咯，係啦，劈低咯。係啦，俾翻哥哥。係啦，走得啦，俾咗錢先啦，走得啦。哦，分開拎，好，做得好好啊，俾爹哋啦個袋。芳芳啊！幫我買包糖俾爹哋食得唔得啊？嗱，爹哋俾錢你幫我去買包糖咯。嗱，去嗰度你去買包糖俾爹哋食得唔得？唔該晒，芳芳。我需要買俾媽媽好唔好啊？買包糖俾媽媽食啊，好唔好啊 ？Good boy， 係啦，你幫我買俾芳芳。嗱，攞錢啦，買包糖俾媽媽食，係啦 ，Good boy。咁我到時睇下咩環境啦，繼續開緊喺度。到時再俾電話你。咁你睇下咩環境？哦。
找錢俾你啊！找錢俾你啊！找翻5蚊俾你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啊。這個顏色，因為唔該，芳芳，呢個買俾媽咪食㗎，好乖啊！好啦，俾媽媽食㗎，好啦，俾爹哋先啦，爹哋幫你揸住好唔好啊？俾唔俾爹哋揸住啊？唔俾啊，好啦，俾媽媽食呢個。